阿爺，呢個世界上究竟有冇鬼啊？呢個世界上本身係冇鬼㗎，只不過人死多咗就有咗鬼啊！每個禮拜六都喺度陪住你，同你分享那些年聽過的靈異故事。所謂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路上行人欲斷魂。喺廣東，清明掃墓就稱之為拜山，又或者行青。喺呢一日，無論身在何處嘅子孫，都會盡力趕返嚟故鄉，同親朋好友一齊祭拜祖先。佢哋會帶上酒食果品、元寶蠟燭香、紙錢溪錢，甚至紙嘅別墅，又或者係紙人丫鬟。當然啦，就唔少得細佬哥最中意嗰隻大燒豬啊！開講就有話，太公分豬肉，人人有份。咁我希望我以下講嘅古仔就冇你份啦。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一期嘅節目。上期就同大家講過，今期啊講下坤哥嗰啲開潑潑車嘅經歷。不過上期就唔清楚啊，今期就挨住清明嘅時間啦。而我就有一個朋友，佢就有一段令我好印象深刻嘅拜山嘅時候發生嘅古仔。咁今期嘅節目就挨實清明，咁就冇理由唔講嘅，不吐不快啊嘛。咁坤哥仔嘅古仔就留低後邊講啦。我呢個朋友仔就叫 Double， 或者講佢都係算係我嘅發小啊。點解話係發小呢？因為我哋就幾乎係一齊長大嘅。從小學開始啦，我哋就同一個班啊，一路就讀咗好多年，直到初中分咗班，大家先算係分開咗。而且呢，佢屋企呢就住喺我屋企個單位嘅隔籬嗰棟，兩家人就非常之近啊，所以我哋返學放學好多時候都一齊嘅，所以話真係算係發小啦，一齊長大啦。不過後尾分咗班之後，而且讀嘅高中亦都唔同啦，慢慢就疏遠咗唔少。跟住呢，喺唔記得係邊年啊，反正係14年、15年左右啦。啱好我就喺網吧度打機，啱啱好又撞返咗佢啊！佢就好似個機神上身咁，一坐低張沙發就可以咪幾個鐘頭嘅英雄聯盟，真係點講呢？我都有啲佩服。咁閒話就莫提啊！當時我見翻佢之後呢，我哋嗱嗱聲去，梗係啤啤佢啦。話晒都好多年冇見啊，雖然就住得好近，但係點都撞唔到一齊，都算犀利喎。好多年啤緊嘅時候，我就有留意到啊，佢嘅頭殼即係耳仔嘅位置嗰度呢，就少開一輯毛嘅，即係頭髮啦，就有一笪啦。嗰笪皮膚就生唔到頭髮出嚟嘅，雖然就範圍都好細，但係都好礙眼。咁話時話，佢細個嗰陣時就生到有啲戇戇居居、樹頭樹腦咁，但係依家呢，就米百幾高，又青靚白淨，錫到個頭立一立，成個嗰啲韓國明星歐巴咁嘅款。你就咪話，我都有啲羨慕啊。所以啦，你明白噶啦。咁嘅外形突然間個頭就有笪咁嘅啦，就好鬼礙眼噶嘛。咁我就肯定問佢搞邊科啊？做咩整到咁？然後佢就講出咗咁樣嘅一個古仔。Double 講嘅大概係邊一年，我就唔係好清楚。不過佢就話係21歲定係20歲左右。按照我哋嘅年紀嚟推斷，應該就係11年，又或者係12年啦。嗰一年嘅清明節就落起咗毛毛雨，非常之應景，周圍都濕濕立立，但係雨就唔大，只係好似一層薄霧咁，輕輕咁由個天上嗰度飄落嚟。不過話時話啦，唔知道點解每年嘅正清基本上都係咁嘅狀態。喺我嘅記憶當中，亦都有好多年去拜山嘅時候係落起咗雨仔嘅。Double 佢哋去拜山
係上到一個半山腰上邊嘅公墓。講係公墓，實際只係一個擺骨灰嘅地方，亦即係俗話講嘅骨灰龕。呢個骨灰龕講起身，佢嘅性質就好特別。原本呢就係德部佢哋家族嘅宗族祠堂嚟嘅。根據族譜記載，佢嘅家族係作為當地嘅大姓搬嚟呢度已經有600幾年，經過咁多年嘅繁衍，後代都成1000幾人。嗱，呢個數就唔係佢作出嚟嘅，亦都唔係依家嘅大概數字啊。實際依家嘅數字可能就非常之龐大，話唔定都有2、3千人。呢個1000出頭嘅數字，其實出自於佢哋嘅族譜，而呢一本族譜就係大清光緒5年重修出嚟嘅。而自從呢一次大清末年嘅重修之後，因為戰火紛飛，成個中國陷入咗戰爭混亂當中，就歷經咗50、60年，所以佢哋嘅族譜就已經斷咗纜，後尾亦都冇重修過。所以好似德部佢哋呢一代人，甚至係佢阿爺嗰一代，都冇辦法上到族譜入邊啦。嗱，呢個就唔係佢吹水嘅，因為我聽完呢個古仔嘅時候，當時我就喺網上搜索引擎入邊搜索過嘅，確實就搜到佢哋呢一族人嘅信息啊。佢所講嗰一本光緒5年重修嘅族譜，實際當年就收咗2份，一份呢仲保留喺佢哋當地嘅歷史博物館入邊，而另外嗰份作為副本。佢嘅太公定係太公嗰代人就非常之聰明，都唔知點搞嘅，就託人漂洋過海帶在美國嗰度，依家就收藏喺檀香山定係舊金山邊一個博物館入邊。因為佢講嘅信息同我搜索嘅信息就互為印證，所以我非常之相信佢講呢個古仔，仲見過石堅。我哋又講翻轉頭啊，嗰一個骨灰龕就係佢哋以前嘅祠堂啊。以前呢就喺呢度祭祀啲祖先，可以講就係傳承家族精神嘅聖地嚟嘅。但係時代就變咗，佢哋就好多人都開枝散葉，有唔少就去咗外地發展，更加有嘅就去咗海外發展添。佢哋呢一族人喺當地就越嚟越少，時間一長啊，祠堂嘅入邊就多咗好多嘅吉位。而時代嘅變化亦都令到個祠堂慢慢就失去咗往日純粹嘅宗族屬性。喺政府嘅牽頭之下，除咗安放本姓人嘅骨灰龕，亦都開始接收外來人嘅骨龕。久而久之就變成咗依家公墓性質嘅骨灰龕啦。講實話，入邊地方就唔大，密密麻麻咁疊滿晒3、4層嘅架，好多時候啊，連走廊都要逼到要側身咁先行得過。當日呢，德部就同屋企人沿住條山路慢慢向山腰嘅祠堂行過去，距離就唔遠，只係啱啱落咗雨，濕立立嘅路面就好難行，每行一步都可以感覺到鞋底同啲泥黐住嘅感覺。正清嘅當日嚟拜祭嘅人就特別多。當德部佢哋嚟到祠堂嘅時候，只見細細間嘅祠堂入邊就人聲鼎沸，都未行到入個門口，嗰啲煙就焗到出嚟。等行到入去，就例牌咁見到好多人就揸住啲香燭，神情莊重咁對住啲骨灰龕喺度鞠躬祭拜，心入邊口入邊亦都念念有詞，祈求啲祖先就保佑自己，保佑啲屋企人，最緊要保佑啲細佬哥快高長大。啲祭品就擺滿晒成張台，燒豬、生果、糕點，仲有靚一靚嘅鮮花。佢哋成棚人就嚟得比較遲啊，一眼望落去就已經冇晒台，唯有就排隊啦。等人哋搞掂晒之後，就空張台出嚟，自己先可以祭拜。佢哋嗰度嘅習俗係喺祠堂嗰度有好多安排好嘅台凳，啲台啊專門就用嚟擺骨灰龕，而台上面最大嘅空間
一般就係擺祭品嘅。等咗成大半粒鐘，終於就有台。Double 同屋企人搶咗嗰個位，嗱嗱聲就行咗入去骨灰盒所在嘅牌櫃。佢老豆就神色凝重，小心咁爬上道梯，伸手就去攞太公嘅骨灰罌。Double 就企咗喺旁邊，冇厘心機咁望住周圍密密麻麻擺放喺骨灰罌上邊嘅遺照。佢就一啲都唔中意入嚟呢一度，因為呢度陰氣就好盛，而且遺照入邊嗰啲老人家唔知點解睇落去就好唔舒服，可能就係黑白相嘅原因啦。不過亦都係冇計嘅，攞骨灰罌一般就係啲長子嫡孫先夠身份嚟做，而 Double 呢一條支脈，佢啱啱好就係嫡孫嘅身份。佢老豆本身就準備咗塊布，呢度就香火盛啊，所以好多嘅香灰，嗰啲嘅灰塵就好容易飄入嚟。啲骨灰罌擺咗入嚟之後，成年都冇抹過，所以就非常之邋遢。佢老豆就用心咁喺度抹緊。Double 佢就繼續望住周圍嘅遺照。佢以前細個其實就好驚呢啲遺照，收尾呢，佢就每年都要入嚟一次。咁時間長咗啦，亦都唔驚啦，只係覺得仲係好唔舒服。呢個時候啊，佢就見到佢左手邊有一張遺照，好似有啲唔一樣啊。平時相入邊嗰個人一般就有啲慈祥，又或者係有啲嚴肅，反正啊就有好多嘅表情。佢哋靜靜咁喺度凝視住祭拜嘅人。歸根到底，一般都係正面嘅相，但係呢一張就零舍唔同。相入邊嗰個白耶公人就係對住正面，但係奇怪嘅係佢對眼嗰兩隻眼珠好似斜斜地咁望實住自己。Double就無意之中立到嘅，所以佢就嚇咗一跳，成身嘅冷汗都飆晒出嚟。佢又行近一步，再認真睇睇自己有冇睇錯。相入邊係一個面容消瘦嘅老人家，男嘅，稱之為白耶公啦。佢凹落去嘅雙眼，好似透住一種講唔出嘅味道，嘴角就係微微咁翹起，似笑非笑咁。冇錯啊！佢對眼唔係望向前面，亦即係唔係望向佢當時影相嘅方向，而係奇怪咁睄咗喺 Double 呢一邊。Double 就望多兩眼。嗰陣時啊，佢年紀細，亦都唔識得尊重人啊，更加就冇咁多嘅顧忌。佢心入邊就諗：你啤咩啤啊？啤乜春啊？佢老豆呢個時候卒之就搞掂個骨灰罌，攞咗落嚟，俾阿 Double 就捧咗出去，出到去就擺咗上台啦，然後又擺好晒啲祭品，點晒香燭，成家人就一套習以為常嘅拜祭過程。喺拜祭嘅時候都冇乜嘢，只係佢斟完茶斟完酒俾太公之後，例牌就要鞠翻幾個躬嘅，但係唔知道點解。佢低頭彎腰，喺呢個時候就有一種好強烈嘅感覺，好似有人喺度望實佢，搞到佢成身都唔自在，周身雞皮都起晒。佢拜完之後，嗱嗱聲就退埋咗一邊，到其他人拜。佢就同佢嘅堂細佬吹咗幾句，啱啱先講咗兩句啫，即時就覺得個肚有啲唔舒服，好似搞長沙喎。嗱嗱冧就急急腳向住個廁所行過去。廁所入邊就非常之潮濕，彌漫住一種攻鼻嘅味道，而且仲得個細窗仔，入邊就非常之暗。啱啱先行入去，有個隔間就供咗一個駝背嘅阿伯出嚟。個老人家行得好急，兩個人就擦身而過，就喺互相錯開嗰一瞬間，嗰個駝背阿伯就唔知點解攞個肩重重咁撞咗 Double 一下
Double 心入邊就諗，個鬧嘢竟然咁撞我，佢皺起度眉，正想擰翻轉頭嗌交嘅，但係嗰個老人家個頭亦都轉咗過嚟，塊面上邊露出咗一啲好有心意嘅笑容。Double 成個人都僵直晒，個心入邊咯噔一聲，覺得呢塊面好面熟啊！但係一時之間又諗唔翻起喺邊度見過，見佢笑笑口咁嘅樣，仲係個駝背阿伯，一時之間又鬧唔出嚟咯。Double 就行咗入隔間，啱啱先坐低啫，腦海入邊就靈光一閃，頭皮都炸晒啊！啱先嗰個駝背阿伯，佢咪就同遺照上邊啱先啤實自己嗰個老人家一模一樣咩？Double嗱嗱聲就抽翻條褲，由隔間嗰度衝咗出嚟。廁所入邊就一個人都冇，淨係得個水龍頭就冇關到，一直喺度飆緊水。佢即時都覺得個肚都唔痛，嗱嗱冧又衝翻去廁所出邊，翻到咗祠堂入邊，屋企人都已經搞掂晒，已經喺度切緊嗰啲供品，旁邊仲有兩三家人等住呢張公台用啊！佢亦都行埋去幫手，搞掂咗之後，佢就同佢老豆又將骨灰龕攞翻入去，搞掂呢一切啊！佢哋就翻到咗祠堂嘅外邊，出邊就有一片松樹同埋柏樹組成嘅樹林，樹林下邊就砌咗好多石凳同埋石台，專門就俾啲人拜祭完之後擔啲燒豬供品出嚟喺呢度分食。今次佢哋訂嗰隻燒金豬就非常之靚仔，燒到啲表皮就非常之金黃，冚上蓋同埋纏上咗一條紅布，都聞得到嗰陣香味。點知Double嘅三叔掀開咗張紅布之後，佢哋全部人都見到嗰隻燒金豬背脊嗰度竟然有一個炭黑色嘅手印，5隻手指嗰啲凹凸位嗰度仲冒住一陣熱氣。嗰個情景就似啲咩啊？就似有個人嘅手掌俾人燒到燶晒，着晒火，喺最熱嘅時候一掌就按咗落去一樣，所以就留低咗呢個咁嘅黑色嘅手印，同周圍金黃酥脆嘅豬皮對比嘅反差就非常之大。一時之間，佢哋拜山嘅10幾個人，周圍嘅空氣都好似凝固咗咁，冇人敢出聲，只係大家你望望我，我又望望佢，嘔晒。過咗陣，佢二叔公就面青青咁話：呢啲就係過路嘅陰人搶嘢食啊！啱先燒啲紙錢同埋衣紙，有冇燒俾土地同埋旁邊嗰啲鬼仔啊？Double佢阿媽就話：仆街啦！乜嘢啱先燒衣紙啊？頂，啲衣紙都未燒過嚟，大家完全就唔記得咗呢一回事。原來啱先就一直落緊毛毛雨，啲金銀衣紙就擺咗喺旁邊有瓦遮頭嘅地方，諗住就冚唪唥人燒完晒香之後再攞出嚟燒噶嘛。旁邊仲有幾家人等住用呢張公台，燒晒香之後，個個人都嗱嗱臨走出嚟等住太公分豬肉。一時之間就冇人醒得起，仲有衣紙擺咗喺旁邊，根本就未燒就供晒出嚟。二叔公啊好火滾啦，嗱嗱臨叫大家入翻去燒埋啲衣紙先。如果唔係，太公啊唔高興，啲山神土地同埋路過嘅鬼仔亦都唔 like。等到佢哋揾翻嗰袋金銀衣紙，噓聲，個個都驚驚青青咁，將啲金銀衣紙掉晒落個火盆入邊。咁就唔使講啦，好驚啊太公佢發嬲啊！但係成個祠堂開闊嘅地帶，呢個時候就有10幾20個火盆同時間喺度燒緊，周圍都係嗰啲黑色嘅灰屑喺度飄下飄下，入邊嘅氣溫就好難頂啊！Double感覺起碼都有40度打上，踎遲一啲，周身都係汗。佢就自告奮勇同阿二叔公話：
自己攞一啲出去大門口嗰度燒俾外邊嘅山神土地啦。二叔公就豎起個大拇指，話真係生性啊！等到 Double 出到去大門口啊，即時就覺得成個世界都清新咗，甚至仲覺得有啲涼涼地添。門口嘅右邊就擺咗一個細細地嘅神龕仔，入邊就供住一個土地公。個大土泥塑公仔就非常之慈祥，對眼就笑成一條線咁望實前面。Double 就烏低個頭講咗幾聲好聽嘅話，然後就喺褲袋嗰度揞出嚟一個打火機，嗒咁一聲就將嗰啲天地銀行撻着咗佢。佢都未嚟得切擺低佢落火盤，突然就好似有陣輕風吹過，啱啱點着嗰啲紙錢，嘭一聲就熄咗。佢又揞翻個打火機，重新撻着佢，啱啱就想擺低，即時又熄咗。呢個時候佢開始覺得有啲唔聚財啦，佢就向住周圍望咗一望。其實大門口入邊冇幾遠嘅地方，頂多就5-6米左右，已經有拜祭完嘅人喺度斬緊豬肉，等住聚餐。按道理講，見到有人唔應該覺得心寒啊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呢個時候覺得成身雞皮都要出晒嚟咁樣。佢開始手震，震下震下，又點着咗嗰幾張燒咗一半嘅溪錢。今次佢就感受得好清楚，嗰一啲風就係佢背脊嗰度吹埋嚟嘅，輕輕咁帶住一陣冰涼嘅味道，從佢右頸嗰個空檔位吹出嚟嘅。嗰一陣風真係好輕，但係亦都好寒，寒到佢嘅心入邊啊！因為佢明確感覺得到呢一陣風根本就唔係咩風，係有人好似趴住喺佢背脊嗰度，對住佢耳底嘅方向吹出嚟嘅。佢即時就擳高個頭彈咗起身，向前就跑咗幾步，跟住再擰翻轉頭，後邊乜嘢都冇。大門口外邊最近佢嗰個人都仲喺20-30米遠，係幾個人抬緊隻大燒豬上緊嚟啊！金雲真係撞鬼啊！Double嗱嗱臨又跑翻入去祠堂入邊，二叔公就問佢燒完未？佢都唔敢梗係就話燒完晒啦。等到入邊所有衣紙都燒完，搞掂晒所有嘅一切，佢哋出到去揾翻自己擺燒豬嗰一張台，睇住嗰隻燒金豬背脊黑麻麻嘅手印，所有人都冇再叫，嗱嗱聲斬豬肉啊！最後所有嘅親戚都不歡而散。嗰一啲長輩走嘅時候，個個都留低咗心事重重咁嘅背影，而嗰一年隻燒豬根本喐都冇喐到，完全就冇人話要食，估計亦都冇咁嘅胃口食啊！嗰一年嗰隻燒金豬就劈咗喺松柏林下邊嗰張台嗰度。後尾看管祠堂嘅人究竟係點處理佢，咁就唔清楚啦。Double亦都冇將自己啱先所經歷嘅事講俾父母聽，燒豬呢單嘢就已經令人好唔舒服，再講埋出嚟就唔知到底係攞景定係振興啦。呢年嘅清明之後，佢老豆就成日都長吁短嘆，得閒冇事就話今年千祈就冇到處去，今年佢哋呢一物人時年就唔好嘅，千祈就冇去做啲咩生意，亦都冇走去外地度揾飯食啊！最好就日日踎晒喺屋企嗰度，祭祖都搞啲咁嘅嘢出嚟，講明佢哋時運足夠低。如果再喺出邊招搖，點知道仲會發生啲咩事啊？
但係德寶就冇計，佢就係大學生，仲未畢業嘅，就冇咩可能唔去讀書噶。聽佢老豆講多咗，所以佢一開始都驚驚青青，遇到啲紅綠燈、行斑馬線，佢都要望多兩眼，就驚自己唔好彩搞出個飛來橫禍。估唔到啊！原來所有嘅嘢都衝住佢而去，成家人邊個都冇事。佢過完清明嘅假期，返到學校之後，佢嘅生活就開始陷入咗無窮無盡嘅恐懼循環入邊。每一晚瞓覺，佢都俾啲噩夢纏實，經常發夢都發到嗰一座祠堂。家族嘅祠堂就好似龐然大物咁，進入咗佢嘅夢鄉。嗰一啲骨灰盅密密麻麻擺實喺嗰啲架上邊，嗰一排一排嘅遺像，嗰入邊嘅人全部都好似啤實佢咁嘅樣，啲眼神好冰冷㗎，望到德寶實一實，個個嘅嘴角都似笑非笑。呢種咁嘅情況持續咗大概半個月時間，終於呢種咁嘅夢境就冇再出現。但係隨之而嚟嘅變化，令到德寶就更加拿手都唔成勢。嗰一晚係咁嘅，德寶佢瞓喺宿舍嘅床上邊，唔知到咗幾點，出邊仲係黑麻麻。突然佢背脊下邊嘅床板嗰度有陣好輕柔但又好有穿透力嘅聲音，嘈醒咗佢。嗰啲聲音啊，就從佢嘅背脊嗰度傳過嚟嘅，好似有人攞隻手指嘅關節位一下一下敲住嗰一塊床板，好緩慢又好有節奏。床板嘅底下自然就係空溜溜嘅，德寶就攞張被揞實個頭，根本就唔敢伸過頭去睇睇床底下究竟有啲乜嘢。但係就好奇怪，同一間宿舍其他人都冇聽到呢個聲音，個個都瞓到嘰嘰腳腳，嗰一啲鼻鼾聲同埋磨牙嘅聲音就從來都冇斷過。佢就震下震下咁，成身嘅冷汗係咁飆出嚟，墊床嗰張床單都俾啲汗浸到濕晒。大概就到咗4點幾鐘，嗰啲聲音先消失咗，佢嘅神經先可以放鬆咗落嚟。佢驚還驚啊，不過勝在後邊就冇出現呢種咁嘅情況。佢就瀟灑咗成2-3個月度，呢個時候就到咗8月。大概就到咗挨住鬼節嗰幾日，有一晚有個熟人就生日，請佢唱 K。嗰陣時就唔似依家叫佢唱 K， 好多後生仔都冇咩興趣。但係嗰陣時唱 K 啊，就係相當重要嘅娛樂項目。去玩完一輪之後，大家就散水。嗰一班同學就溝女嘅溝女，下半場嘅下半場，得返德寶自己一個人行返嚟宿舍。好多嘅大學都起咗喺人煙就比較稀少、距離市區比較遠嘅地方。德寶間學校都並唔例外。返到學校嘅外圍，成條街道都冷冷清清，偶然就有1-2台車經過，但係始終感覺都係非常之寂靜。德寶佢就熬下熬下，行喺學校圍牆出邊嘅綠化帶同埋馬路之間嘅人行道上邊，熬下熬下，佢就霎時之間見到前面冇幾遠嘅地方，個綠化帶入邊啊，圍牆邊企實一個人，得一個頭趷咗出嚟，因為就係背住身嘅，而且仲有一棵好細、修剪成好似一個波咁嘅形狀嘅灌木遮實咗嗰個人，所以只見到嗰個人嘅頭，個頭殼就背住佢。睇到咁嘅情況，德寶就好唔為意。夜晚喺路邊啲綠化帶嗰度
經常就有人忍唔住就行到啲灌木嗰度揸水噶嘛。一般就係咁個款。阿 Double 自己都做過唔少，見到此情此景，Double 自己都覺得有啲心喐啊。話晒啲啤酒就好理了，佢都要放鬆一下先，亦都行到咗圍牆嗰度揸水。咁樣就距離嗰個人冇幾遠，大概就係5-6米度，中間就隔住嗰個波形咁嘅灌木。佢正喺度肥緊，突然就諗起嗰條友係咪有啲太矮啦？前面就有講啦，Double發育比較好，當時已經係1.8米啊。行到埋去，佢先發現嗰個人應該都係1.5米左右。男性嚟講，呢個身高就並唔常見，更加唔常見嘅係嗰個人突然之間就擰轉身行咗2步，將成個身就從嗰棵圓形嘅灌木當中暴露晒出嚟。嗰一瞬間，Double嘅心臟幾乎就唔識泵血，嚇到佢成個人都戚下戚下。嗰一個話就係清明拜山喺洗手間撞到嗰個駝背阿伯，亦都係佢太公太嫲阿爺嘅鄰居啊。Double驚恐之下幾乎就唔識講嘢，佢仲見到嗰個阿駝，即係駝背阿伯，着住一件洗到好舊好白嘅長袍，啲風吹到佢個袖輕輕咁擺動，對眼直不甩咁望實阿 Double， 好似話我等咗你好耐咁，嘴角就好似遺照入邊一樣，微微咁上揚，似笑非笑咁嘅表情，實際就並唔恐怖。但係唔知點解喺咁嘅環境當中就顯得非常之猙獰啊。Double呆咗幾秒，大嗌咗幾聲，V 哇鬼叫咁向住學校門口衝住翻去。佢知道自己根本就唔係幻覺，係好實在咁見到啊，亦都知道其實自己賴咗嘢。佢嗱嗱臨翻到宿舍就打咗電話俾老母，將清明嗰陣時嗰一啲經過全部就講晒出嚟。佢阿媽就將佢鬧到狗血淋頭，話佢行入去攞骨灰嘅時候一啲都唔神心，入邊嗰啲雖然就有啲唔識，但幾乎全部都係同姓嘅宗親，幾百年前都係同一個太公嘅。人哋張相影到咁嘅款就影到咁嘅款啦，你一啲都唔尊敬，仲話人哋啤實你。你話你係咪仆街仔啊嗱？Double佢都唔敢啊。過咗幾日，佢阿媽就打電話俾佢，叫佢嗱嗱臨就買車票翻嚟啊。正常嚟講呢，學校呢個時候就已經放緊暑假，只不過 Double 當時就嫌屋企囉嗦啊，又多管束喎，所以暑假都留低喺學校度玩。翻到去先知道，佢三叔婆就比較信佛，當時有個雲遊嘅和尚，到處就幫人做嘢。啱啱好嗰幾日，個和尚就嚟到咗呢一頭，幫人做一啲往生嘅法門。佢三叔婆就答到先，個師傅願意同 Double 睇一睇。個師傅就好後生，當時係去阿 Double 屋企度幫佢做嘅。佢自稱嗰一年就係50歲，但係睇上去戴住副眼鏡，顯得好後生，只有37、38度啦。佢叫阿 Double 就瞓住喺沙發上邊，跟住隻手就一直喺佢身上度摸嚟摸去，因為就要求佢瞌埋對眼，所以亦都唔知究竟做咗啲乜。而個肚臍嗰度就非常之舒服，好似有一陣暖流慢慢咁喺佢全身度游走，好舒服噶。個師傅一直細細聲咁喺度念緊經，隻手亦都冇停低，時間都好長啊，成粒幾鐘。等到搞完晒，師傅就叫佢起翻身，佢就見到自己嘅肚臍嗰度擺住一隻碗仔，入邊就裝住一節嗰啲中藥艾條啊，一般就係中醫用嚟治療嗰啲風濕之類咁嘅疾病。佢阿媽就包咗封大利是，Double亦都冇再見到嗰個駝背阿伯。嗱，講完 Double 呢個古仔就講翻轉頭啊，
啱先我就話個師傅喺佢身上摸嚟摸去，其實係佢嘅原話係喺度東點一下西點一下，因為就眯住眼，唔知佢喺度做緊啲乜，又或者係有啲咩特殊嘅手勢啊，但係並冇親眼目睹啦，所以佢就話東點一下西點一下咁我就完全憑自己想象噶嘛，咁求其話摸嚟摸去咯，千祈唔好諗錯啊！按照 Double 話齋呢，嗰個師傅應該就唔係滾友啊，都有啲料到啊！臨尾走嘅時候仲話佢身體毒素就比較多，叫佢注意一啲飲食，要清淡一啲。Double 就問佢點解啦，佢就話 Double 啲手指就係紫色嘅，即係指甲嗰個位係紫色嘅。Double 就自己睇嚟睇去都睇唔到係紫色，白賴晒咁。個師傅就同佢講話：你睇唔到就係個心唔夠靜啊！等你有一日覺得自己個心足夠清靜，你就會睇到好多嘅嘢。可能就覺得佢年紀細，就願意同佢講多幾句，又教佢話：如果你實在想睇到，就可以大概喺早上7、8點鐘嘅時候，平心靜氣咁。亦都唔需要打坐啊，就咁樣靠埋喺牆邊，又或者瞓住，乜嘢都冇所謂。最緊要就係用一種自己覺得最舒服嘅姿勢，擺低所有嘅雜念，眯埋對眼，乜嘢都唔好諗。等到你覺得自己係時候要打開隻眼嘅時候，你就可以見到一啲平時見唔到嘅嘢。Double就話佢後尾就試過幾次，其中就有一次。真係擺低晒所有嘅雜念，甚至覺得自己係邊個都記唔起。嗰一次佢擘大隻眼，真係見到自己嘅手指係紫色嘅，嗰一啲指甲嗰度，仲話見到個太陽係七彩嘅添。不過只係好短嘅一瞬間，一切就回復咗正常。佢咁講，我就咁信啦。咁唔知你哋有冇發現啊？佢講完一大輪嘅古仔，其實都冇答我最核心嘅問題，佢後尾枕嗰度啦係點整出嚟嘅？我當時就繼續問多次，點知道佢就講咗一個啼笑皆非嘅版本出嚟。原來啊，當時嗰個師傅走嘅時候仲交代佢，又唔係交代佢啦，係交代佢阿媽，就叫佢阿媽監住佢，就去剪個光頭，話佢咁後生嘅僆仔成日就披頭散髮。原本嘅陽光之氣都遮鬼晒，啲鬼仔唔嚟揾你，咁揾邊個啊？咁當時呢，仲係有啲非主流時代嘅遺風啊。Double 啲頭髮就非常之長，如果唔遮頭嘅話，你仲以為一個披肩長髮嘅女仔添。咁師傅咁樣交代，佢阿媽就肯定照做啦，就監佢去剪髮啦。佢推咗2、3日，最終啊冇計啦，走去剪髮。咁啱，當時咧天花板嗰台電視機啊，髮型屋嗰度就播緊NBA 嘅中國行。雖然就商業賽 NBA 打國內球隊就等於大人打細蚊咁啊，實際就冇咩意思噶嘛。但係嗰個髮型師可能就係啲忠實擁躉，睇到眼都唔定，就一嘢鏟咗落去。正常嚟講，啲推鏟就好似嗰啲自電動一啲咁嘅剃鬚刀咁嘅，一般都鏟唔到入肉嘅。但係唔知點解，可能個髮型師就肉緊得滯，大力得滯，就咁鏟開嗰粒陳皮出嚟，真係都幾離奇，所以就變咗咁嘅死款。當時呢個髮型師就吹佢水啊，話唔緊要啊，遲啲會生翻出嚟。阿 Double 都冇咩所謂啦，既然會生翻出嚟，咁就好少範圍啫，亦都唔係幾痛啊，咁就冇追究啦。點知道陳皮係生翻出嚟，但係啲頭髮生唔到出嚟，愈合咗之後呢，都係一片，就係嗰笪地方呢，就係一層光滑嘅皮膚啦，就應該係啲毛囊都當時就鏟埋出嚟，就冇辦法播種啦。後尾佢就鏟上去想揾嗰個髮型師啦，點知成間髮型屋都執咗檔，卡入邊仲有500、600蚊啊，定係700幾蚊啊，直頭就冇埋。唉，真係，反正我次次諗翻起佢呢單嘢，我都覺得搞笑啊！唔知你哋聽到有冇咁嘅感覺啊？如果有嘅話，咁今期嘅節目就都算係成功啊！
可以帶俾大家少少嘅歡樂啊！咁平復一下心情先。正如開頭所講啊，清明嘅當日就肯定就好多地方都會落雨嘅，真係好鬼準嘅。咁今日係正清啊，我哋呢度都落咗雨啊！我去拜山咧都係淋咗雨，所以依家如果你哋有一路聽落嚟嘅話，都發覺啊，前面錄嘅同後邊嘅聲就已經係唔同啦，即係啲鼻涕都懟懟地，忍住好辛苦下。咁就唔繼續講啦。如果有機會就下期再見啦。如果手多多嘅話，就方便點返個讚啦。好嘅，下期星期六再見。朋友訂閱咗未啊？期待你嘅繼續收聽。